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禪修療愈1分鐘，我係宇峰。今集去到從禪修嘅角度睇臨終病人去做生命回顧，已經去到第4節啦，就係最後嘅一節。個題目就係臨終前嘅最後一里路，去歸零同埋傳承。生命回顧嘅終點唔係為咗捉住回憶，就好似我哋喺禪修大圓滿嘅脈絡入邊，我哋經驗住一切，但係又唔執着任何經驗，係為咗清空我哋嘅行囊，輕裝上路。呢一個係一段由繁入簡，從執着去到解脫嘅心靈旅程，引領我哋以寧靜同埋感恩去迎接生命嘅轉化。好多時候我哋講臨終關懷都會走唔甩，會講道謝、道愛、道歉、道別呢4道人生，但係真係唔好等到最後嗰刻先至去做呢樣嘢。萬一 touch wood 你真係趕唔切嘅時候，就真係變咗一個最大嘅遺憾啦。所以可以點做呢？就係早啲去做啦。去到生命回顧最後嘅部分，我哋都可以預先去做呢4道人生，去感謝生命中曾經照亮過我哋嘅每一個人，將感恩化為最深嘅祝福，將心中未講出嘅愛化作溫柔嘅話語，讓愛成為永恆嘅連結。去道歉或者係原諒對方，放下心中嘅執念同埋愧疚。但係好似上一集所講，如果對方呢一位臨終病人佢未能夠做到嘅時候，點算好呢？可唔可以去 push 佢？可唔可以去好 direct 佢要去一定要做呢樣嘢呢？就千祈唔好。咁我哋可以點做呢？就係邀請佢嘗試係去擁抱呢一個未能夠放低嘅自己，就係對自己嘅一份慈悲。道別就係有喺生命回顧入邊嘅道別，係一份禮物嚟嘅，同傳承有關，係將生命嘅智慧或者一啲自己好叻嘅嘢，化為精神嘅遺產，一路流傳俾後人，就係一個好美麗嘅道別。咁喺丫林一個存在心理治療大師，佢喺凝視太陽呢一本書入邊提過漣漪效應，就係當一個臨終病人，一個將死之人，佢知道自己一生中最好嘅嘢喺死咗之後能夠遺傳，即係遺留喺呢個世間上去造福到其他人，佢嘅死亡焦慮係可以大大降低。就好似喺我哋禪修入邊所講嘅回向，我哋將一生嘅功德、一生嘅善意回向俾親友同呢個世界，讓生命嘅光繼續去照亮其他人。學習放下嘅藝術就係一個比喻，我哋嘗試可以引導病人將注意力從過去嘅故事翻返去當下嘅呼吸，或者心入邊嘅光，安住喺呢一份平靜入邊。去到生命回顧最後就係練習捨棄，例如可以溫柔咁同病人講：你已經做得好好啦，喺人生嘅呢一出戲，你已經盡咗力去活出你嘅生命。而家你可以卸妝，可以休息，可以放低晒所有嘅角色，翻返去真正嘅自己。我哋嘅心性，我哋嘅覺性，我哋嘅 open awareness。去到最後一集，我哋有少少嘅總結。喺第一集我哋講嘅係誠實去真誠去面對過去發生嘅一切。我哋以禪修嘅精髓 awareness 覺知過去。
我哋唔迴避，亦都唔美化，而係好如實咁樣睇見生命嘅全貌。喺第二集入邊，我哋講嘅係love and compassion 同埋 kindness，去睇見生命中嘅成就同美好，同時間去接納自己嘅唔完美。第三集就係講寬恕，用寬恕去處理遺憾，透過觀賞或者慈悲，係去化解一啲未竟之事。最後一集我哋嘗試係從大圓滿嘅脈絡去探討，就係我哋回顧一切經驗，但係我哋唔執着呢啲經驗，用生命係去轉化佢。多謝你收睇禪修療癒1分鐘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嘅資訊，邀請你免費訂閱我哋呢個頻道，期待喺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